哋同唱好天頌讚第8首，我哋做主歌。請會眾嘅練習，我哋同從使徒信經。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獨生的子，因聖靈感人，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人間，第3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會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正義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請坐。Oh
請會眾同心低頭祈禱。主耶穌說：上帝是個靈，所以拜他的必須用心靈和誠實敬拜他。創造天地萬物，心愛神，我哋感謝神，感謝你賜給我哋有健康，有平安。今天可以翻到嚟你聖殿裏面，同一同敬拜讚美。主啊，求你嘅聖靈進入我哋心裏面，明白主嘅心意，同時經歷主嘅真實，好讓我哋為主作工，為主服務，為主傳福音。主啊，我哋將今天樂而快恭敬交喺手裏，好讓我哋用心靈和誠實一同敬拜讚美你。我哋祈禱交託，同教救主耶穌得勝利嘅人，誠心所求。呢個中同意主禱文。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你尊父的名聲，願父的國降臨，願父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求父今日賜給我們，又求饒恕我們的罪，因為我們饒恕得罪我們的人，不叫我們遇見試探，請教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父的，直到永遠。跟住我哋領受主道，我哋一齊唱詩，普天頌讚第399首，主求開眼科。我
下兩日會經過馬洲福壽寺會。第一日呢個知道行了8章30至31節，腓利就跑到太監那裏，聽見他們先知以賽亞的書，他便問他說：你所言的你明白嗎？31節，他說：沒有人指教，怎能明白呢？於是請腓利上車，與他同坐。雅各書1章22至24節，只是你們要行道，不要單單聽道，自己欺哄自己。因為聽道而不行道的，就像人對着鏡子看自己本來的面目，看見走後，隨即忘了他的上文如何。馬太福音7章17至18節，這樣凡好樹都結好果子，唯獨壞樹壞果子。好樹不能結壞果子，壞樹不能結好果子。你啲讀得完整都聽明白。跟住落嚟歌頌，今日係由本堂聖樂班為我哋獻唱，歌名係奇妙恩典，有請聖樂班。
先導。今日我邀請到東華基督教會馬禮遜華人會嘅醫生牧師嚟傾道，係只係以前這樣翻講咁嘅牧師。弟兄姊妹，主內平安。平安。喺呢一個復活節嘅氣氛年老6年嘅日子裏面，衷心祝福各位喺上帝嘅面前蒙恩更多。我能夠有機會同大家一齊去敬拜上主，心裏面實在好歡喜快樂。就讓我哋一齊先去祈禱。全能永在嘅天上帝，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因為你嘅深恩厚愛，俾我哋一班微小嘅新人，能夠嚟到你嘅寶座前，向你獻上崇拜。主啊，我哋算得乜嘢呢？我哋竟然間能夠咁樣嚟到親近呢位創天造地嘅主。主啊，我哋求你悅納我哋嘅詩歌、敬拜、認信。喺呢刻，我哋都願意敞開心靈，去聆聽你喺真理上面對我哋嘅教導。我哋承認我哋好渺小，好多嘢唔認識，懇求主你嘅聖靈開我哋嘅盲塞，讓我哋聽得明白，亦都讓我哋有力量去遵行，好使一切嘅榮耀頌讚歸翻俾我哋所信嘅上帝。我哋咁樣嘅同心祈禱，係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誠心所願。喺我接到邀請嘅時候，我就知道大家今年嘅議題係翻好土植真道。咁我相信教會都係想弟兄姊妹能夠將生命建基喺上帝嘅真理裏面，能夠結出美好嘅果效。咁呢一個係非常好嘅一個方向。但願上帝親自嘅賜福每一個，讓我都能夠多結榮神益人嘅果效。大家記唔記得主耶穌講嘅一個比喻，就係撒種嘅比喻。農夫好想啲種子結出果效，而種子亦都毫無保留嘅撒出。不過當種子落在唔同嘅土壤嘅時候，個結果就唔一樣。有啲落喺石頭地上，有啲落喺土淺嘅地上面，有啲落喺荊棘嘅叢當中，亦都有啲落喺好土裏面。所以呢一個唔同嘅經歷同埋結果，好在乎嗰份嘅土壤係點樣。相信喺經過咗一季嘅努力之後，大家已經喺翻好土嘅嗰個重點有所思想。不過我仍然好想喺當中裏面同大家透過幾處經文一齊嘅學習，甚至反思，究竟我自己生命嘅土壤係咪好土呢？究竟我翻嘅時候係翻得夠唔夠理想呢？我哋感恩，因為上帝喺聖經裏面俾我哋好多寶貴嘅教導，我哋就用僅有嘅時間一齊喺呢方面嚟到學習。咁多謝剛才讀聖經嘅同工已經為我哋將幾處嘅經文讀出，就讓我哋先去留心《使徒行傳》第8章嘅第30到31節。呢兩節經文其實係成段經文裡面嘅其中兩節，不過因為時間好有限，所以我就將呢兩節經文拎出嚟嘅啫。就係呢一個嘅《使徒行傳》嘅8章嘅第30到31節。咁裏面又話腓利就跑到太監那裡，聽見他正在念先知以賽亞嘅書。腓利就問佢話：大人，你知唔知你讀緊啲乜啊？哇！真係斗膽，因為當時呢個係一個埃提阿伯嘅高官，竟然間呢位執事咁樣問，
大家有冇留意？如果突然間你讀緊聖經、睇緊信、睇緊書，有人行埋嚟問你，你知唔知睇緊乜㗎？係咪有啲衝撞嘅感覺啊？不過感恩呢個埃提亞伯嘅太監好謙卑，佢話係啊，你問得好啊，冇人指教我又點識呢？不如先生，請你上嚟我架車度，你教我啦。哇！呢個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提醒喺裏面。原來呢個埃提亞伯嘅太監係一個膚色比較深嘅一位非洲嘅朋友，佢想尋求真神。聖經話佢去到耶路撒冷去尋求呢個信仰，去守節，然後佢回航。不過原來佢好多嘢唔識，佢唔識，但係佢冇放棄，佢仍然讀聖經。神就憐憫呢個朋友，於是就差派腓利呢位執事去走近佢，去幫佢感恩。正因為呢一位嘅埃提亞伯嘅太監咁有一份嘅尋道嘅心，佢肯去追尋同埋詢問，結果唔單止佢同佢嘅家蒙恩，福音喺好早就已經傳到非洲嘅地方。喺上個世紀嘅一個國際會議裏邊，有好多嘅代表嚟自唔同嘅地方，所以有一段時間佢就各自介紹自己嚟自邊個教會，你個教會有幾多年歷史。我相信合一堂都係好開心提到歷史好長㗎，因為由1842到而家係咪好長㗎？誰不知喺嗰個大會裏面有一位嘅黑人嘅代表嘅信徒就話：我係嚟自非洲嘅一個嘅教會，我哋嘅教會嘅創辦人帶福音嚟嗰個就係埃提亞伯嘅太監。哇！全場好驚訝，原來福音由嗰陣時候新約到20世紀呢2000年係繼續傳流，大家不禁鼓掌企起身，神嘅作為真係好奇妙。嗱，今日弟兄姊妹喺神嘅面前，你有冇發覺？原來我哋今日能夠神嘅真道係會結出果子嚟。個問題就係我哋有冇預備好去唔單止讀，仲要去問。過去呢10幾年，我係做緊開荒嘅工作，每一間教會都係有一個人都冇開始，所以叫做零息植堂。感恩，慢慢有人信主，所以我好多弟兄姊妹信主日子都係好淺嘅啫。其中有一個姊妹80幾歲，佢係信咗6年，佢好單純嘅信主嘅之後，佢就問鄭牧師：我應該點做啊？咁我話你讀聖經啦，就係咁簡單。佢真係聽我講翻去讀聖經，由創世記嘅第1節逐字咁讀到去啟示錄最後尾嗰節。哇！當我問佢，我讀完1次啦咁。我真係對佢好有敬尊敬嘅態度，我都好少見到弟兄姊妹可以咁恆心逐字讀落去。不過佢跟住同我講，佢牧師，我唔知讀佢啲乜嘢，咁我下一步應該點做？咁我嘅回應就話繼續讀聖經。佢又真係聽話喎，咁我讀第2次，讀完第2次之後咧，我又問你佢讀成點啊？啱啱讀完第2次啦咁。正想我讚佢嘅時候，佢話：牧師，我唔知讀咗啲乜嘢。咁於是我就知道咗有問題問啦。咁跟住佢就問：咁我點做？我話你讀第3次。哇！真係咧好難得，呢位嘅信徒竟然間讀第3次。而家佢信咗主6年，佢而家開始緊第9次。哇！每一次我望到呢位嘅年長嘅姊妹，我心裏邊真係好敬佩。不過讀完咗3次之後，佢開始有嘢問。佢牧師，呢度係講乜？嗰度係講乜？嗰度係講乜？佢第一條問題問嘅係神學院上堂啲神學生問嘅問題。哇！我直情
好驚訝！我話呢第一條問題問就係我哋喺神學院嘅課堂討論嘅嘢。嗱，弟兄姊妹今日喺神面前，當佢去讀經嘅時候，唔係淨係讀啦，開始去問嘅時候，佢嘅生命就轉變到一個咩地步？喺冇幾耐之前，佢就話俾我聽，佢話我哋信耶穌嘅人都係應該有啲服侍嘅咁，唔係淨係咁樣領受呢個恩典。不過我80幾歲，攞住啲拐杖行又行得唔好，我真係好羨慕你哋嘅侍奉。其中佢睇到我哋有啲探訪，佢話如果我探訪咧就好啦。咁我話你祈禱都得嘅，佢話唔係咧。如果我見到你哋咁開心去，我都去想參與。跟住我話你係真定係假先？佢話真嘅。咁佢話真就得。於是佢先生出現就我話你太太想去探訪啊，你俾唔俾佢去啊？個先生話佢想去咪俾佢去咯。咁於是我就同佢安排，我就話我哋幾時喺邊度等佢探訪。呢位太太話俾我聽，佢牧師，我唔識搭車嘅。喺我後生嘅時候，我啲細佬妹好錫我，車出車入，所以我唔識搭車。喺我年長嘅時候，我先生好錫我，車出車入。咁我話你未搭過巴士？不過我搭過，由總站搭到總站，我就識啦。但係我喺中間落車嘅地方站，結果我要早啲去湊佢，好似湊細路仔咁咧，去湊住佢，然後去探訪感恩。喺嗰次裏面，神為佢預備咗一啲弟兄姊妹咁啱做嘢做到附近，就車佢，亦都車埋我，唔使咁辛苦。但弟兄姊妹今日喺神嘅面前，佢年紀好長啦，佢都係要揸住個拐杖嘅。不過當佢一路讀聖經一路問嘅時候，佢嘅生命好著嘅。嗱，弟兄姊妹喺神面前，你睇唔睇到原來今日我哋真係要翻好土咧？就唔係淨係我哋用心讀聖經，你要去問，你要去讀，甚至你唔明嘅時候，你有冇呢一種不恥下問嘅態度？冇人指教我點會明？先生請你上車教。嗱，今日如果我能夠咁樣去讀聖經，我有唔明嘅地方就問教會或者一齊查經班問同工，我絕對相信我哋嘅生命係會結出美好嘅果效。所以我好欣賞睇到週刊裏面，大家已經喺第一季讀完咗約翰福音，有弟兄姊妹嘅分享，有弟兄姊妹話我要翻好圖，非常。所以第一個嘅問題就係、你敢唔敢問？咁好多時候當我哋問嘅時候，我哋好似我好冇用。有時我哋問嘅時候，好似係得罪人，其實唔係㗎。原來當我哋去問嘅時候，我哋嘅生命先有進步。所以當我帶啲細路仔成長嘅時候咧，我係鼓勵佢哋問。當佢哋曉得喺溫書嘅時候問問題，得㗎啦。因為當佢問嘅時候，佢就會追尋，佢就會記得。所以學無前後，達者為先。所以無論我哋今日信咗主幾多年，我哋都仍然喺神嘅面前，我哋要做一樣，就唔單止讀聖經，我哋要去問聖經。當我哋問嘅時候，我哋嘅生命先至會成長。你同我今日信嘅係咪三位一體嘅上帝？有人就話喺舊約好似見唔到耶穌喎。咁跟住我就話俾你聽，點會見唔到啊？一掀開聖經就見到啦。真嘅咩？創世記點講啊？起初上帝創造天地，聖父喺度啦。神嘅靈喺水上面運行，係咪聖靈？咁耶穌喺邊度？神說要有光。就有光，道成肉身。耶穌基督就係神嘅道，所以一打開聖經嘅時候，原來三位一體嘅道理已經揭示在我哋面前。不過我哋好多時候讀聖經，我哋就係讀咗之後就過咗。所以有時當我哋不斷嘅去追尋、去問嘅時候，原來上帝從來係冇改變。咁可能我唔識，
但我哋翻嚟傾，我哋一齊講，大家討論下嘅時候，咁你發覺有啲弟兄姊妹幫我，有啲我幫佢嘅時候，呢個好土，呢一個嘅翻動其實好重要。其實中國人都好明白呢樣嘢嘅，有時煲冇米粥，傾下傾下就有嘢出㗎啦，特別做生意嗰啲人。所以有時我哋見到面嘅時候，我哋唔好淨係傾下天氣啊，傾下食飯啊，我哋一齊傾下聖經，講下金句啊。喺生命裏面，神會用呢樣嘢去成為我哋一個提醒同埋幫助。所以今日原來我哋喺呢個埃提阿伯嘅太監嘅事件裏面，學到第一個功課，勇於去詢問。咁當然，如果讀都未讀，咁啊冇得問㗎啦。大家睇唔睇到？原來當我同啲細路仔溫習嘅時候，我唔係問佢，我係問佢問題。當我問佢問題嘅時候，佢要答我嘅時候，佢就企翻度，邊度啊？邊度咁？其實喺當中裏面咧，呢個都係學習好自然嘅過程。所以今日帶住我哋弟兄姊妹，無論我哋咩年紀，讀咗幾多次，我哋都仍然去問啊，聖經同我有咩關係咧？係點解咧？第二段經文，好想大家讀嘅咧，就係雅各書第1章22到24節。嗰度話，只是你們好似嗰個 PowerPoint 未出到，係咪？係雅各書嘅第1章嘅22到24節，係啦。只是你們要行道，不要單單聽道，自己欺哄自己。因為聽道的而不行道的，就像人對着鏡子看自己本來嘅面目，看見走後，隨即忘了他的相貌如何。大家有冇留意雅各提我哋一個淨係聽到明白道理而冇去遵行嘅咧？其實好快就唔記得，所以佢就用照鏡呢個例子。我哋大家都有照鏡嘅，係咪？但係大家知唔知大家個樣係點㗎？唔好講大家，講鄭牧師。大家有冇發現鄭牧師嗰兩道眉係唔平衡㗎？邊邊高啲㗎？但係有啲弟兄姊妹好尊重我，唔係㗎，你平衡㗎。我哋成個人咧，無論我哋嘅面、我哋嘅手、我哋嘅腳，好難完全對稱㗎。所以點解訂做嘅衣服同鞋咧係舒服啲㗎？因為連左腳右腳咧都唔係一定係咁一樣嘅。今日你發覺原來特別個樣啊，咁你當我望清我鏡咧，我先發現咧，唔係每一個人嗰道眉都係平衡嘅喎。咁我發現用我自己為例，其實我影完相之後我睇我原來呢道眉高過嗰度嘅咩？咁大家有冇留意一樣嘢，就係大家其實係見人嘅樣，記得邊個多過見自己嘅。有時錄完音之後，我哋話呢把聲係我嘅咩咁？嗱，今日原來喺個過程裏面，我哋讀完神嘅話，我哋唔單止問完之後，如果我哋唔去實踐，唔去行，阿雅各話：咁你就嘥咗好多嘢，你會唔記得咗。你唔單止唔記得咗，甚至咧，你係會經歷唔到神嘅恩典喺裏面。好多年前，當我讀神學嘅時候，我有機會喺跑馬地一間教會實習。當時裏面咧，我就負責講道，就講11奉獻。咁啊，我就講完11奉獻嘅道理之後咧，咁咧就有兩個青年人咧就嚟見我，佢話：鄭生，你講嘅道理我係好明白。不過我哋進行唔到，咁我話點解啊？佢話你知啦，我係學生嚟嘅，我收嘅所有嘅款項都係唔係學費就善費或者其他交通，我哋零用錢都好少，係咁點做11奉獻咧？咁當時有兩個同學咧，一個咧就住喺跑馬地，當時未有東區走廊，一個住喺柴灣。大家知道柴灣當時係一個死角，即係比較難出入嘅地方，所以亦都估到嗰個同學仔咧係比較基層嘅背景。咁佢兩個異口同聲就話：鄭生，我做唔到。
咁我話做唔做到神嘅教導咧，就係你嘅問題。我嘅責任係宣講咁，不過我會為你祈禱。咁其中咧一陣間之後咧，咁嗰個柴灣住喺柴灣區嗰個青年人佢話：謝生，我都係想試下去做。咁我話我為你祈禱。住喺跑馬地嗰位嘅青年人佢話：我一定唔會做，因為我知道做唔到。咁我都會為你祈禱。咁我哋祈完禱之後咧，咁就散。過咗1個月之後咧，竟然間住喺柴灣區嗰個青年人佢話：謝生，可唔可以喺崇拜裏面俾我講幾句分享啊？佢因為原來上帝嘅嗰個道理係 work 嘅喎，係 OK 嘅喎。咁我就好驚訝問佢：我話上帝喺邊度啲嚿錢俾你？你喺街度邊度踢嗰嚿錢解決到呢個問題？佢話唔係。佢正因為我要想遵行尊神為大，所以我就學習，我首先做咗呢個奉獻。咁當我做完奉獻之後咧，我就要好謹慎去計算我點樣過呢個月。正因為佢謹慎，佢就發現原來有啲錢係嘥咗。到最後嗰個月完咗之後咧，佢仲有少少剩喎。咁當時令我覺得好驚訝。客觀嘅環境，所有條件冇改變，但係呢個人佢經歷到神。今日當我哋經歷神嘅時候，你估神真係好介意我哋嗰少少嘅擺上？佢唔會愛我哋，唔會賜福我哋咩？所以第一個擺神嘅面咗，我哋去行神嘅真道，我唔係聽咁簡單，讀咁簡單，我哋去問。然後我哋去行嘅時候，呢個上帝嘅作為係成為大家好深嘅經歷。我感恩30多年前主俾我喺合一堂香港堂事奉，我亦都住喺宿舍。尹家牧師當時都係好細個，喺當中裏面咧有一幕係令我心好甜、好溫暖。剛好佢係我生日，又係公假。咁即係唔使趕住起身叫啲細路仔翻學啦咁。點知3個仔咧，平時就冇咁準時起身嘅，放假一早就攏晒上張床，即係我同阿師母都未瞓醒，我攏上嚟生日快樂咁。咁啊，梗係唔鬧得啦，你明唔明啊？祝你生日快樂仲鬧，你明唔明？唔可能㗎。咁於是過程裏面咧已經好滿足。突然間佢哋3個一人拎個紅封包俾我，咁咧。咁我就更加高興啦，因為咁細個幾個細路仔好細個，咁我就望住阿師母，我話梗係你教嘅。阿師母話我冇講過喎，連你生日都冇提喎。咁我驚訝，我就坐起身，我就問佢哋3個，邊個教你嘅？佢你咯，因為原來佢觀察到我將家用俾4位老人家嘅時候咧，咁我都係揾個紅封包入俾佢嘅，冇理由攞個白色噶嘛，做白金咧。喺過程裏面，咁於是咧，我即係習慣咗之後咧，佢哋就將佢哋僅有嘅零用錢，我都唔知記得幾多，好細嘅咋，你明啊？佢哋平時嘅零用錢，你知唔知佢哋2年班嘅時候嘅零用錢係2毫子1個星期？咁即係有幾多零用錢咧？佢哋儲埋之後咧，咁3個都俾我食，我收啊，好開心。開心完我要蝕本啊！點解？佢哋3個都有份好大嘅禮物㗎。但係你問我嘅時候，我好樂意。有咩開心得過我去幫佢哋買一份禮物？天父會唔會咁樣記掛我哋？我好感恩。當我帶住我啲屋企人一齊去遵行神嘅道嘅時候，我聽到嘅嘢我就去做嘅時候，神冇忘記我哋。所以今日好多人有時望翻嘅時候，哎呀神咧真係好似咧好賜福俾你，我話唔係啊，神賜福俾每一個。問題就係我哋有冇去遵行佢嘅道嘅時候，呢個就好重要。所以聖經教我點樣過家庭生活，我點樣過。無論我幾忙，我作為丈夫、作為妻子嘅責任，作為丈夫、作為父親嘅責任，我都努力去做。所以有時師母會講起，我一翻去除咗條街，我就教佢哋做功課，帶佢哋祈禱。其實呢個都係唔容易，但係聖經咁講，所以直到今日，
我3個仔，包括文家牧師，每一次見我食完飯走之前，佢哋都會攬下我仍然覺得好溫暖。所以喺當中裏面，今日有人話：你用邊條藤條教佢㗎？我話聖經教嘅嘢，我去做。當我去做嘅時候，到佢哋長大，佢哋都會做翻嘅時候，係咪好感恩？所以今日原來喺聖經裏面有好多嘅道理，你唔好淨係諗住好抽象咩神學啊、心母禱道。其實聖經裏面有好多嘅道理係落到我哋嘅處境裏面。好多謝同工嘅邀請，我講完早堂之後咧，就提醒我要去差傳主日學。咁啊，差傳嗰度又講環保。其實環保同宣教都喺聖經裏面。嗱，今日我哋人類自己如果唔聽神嘅話，我哋冇去實踐，我哋咪將啲問題擺翻自己身上面。所以今日我哋唔好將聖經嘅道理諗到好遠好遠。問題就係我哋去唔去切實嘅進入。喺呢度順帶一講，我鼓勵所有弟兄，如果你喺家裏面，你係父親係有身份嘅，去為你嘅下一步嚟祈禱。由我知道師母懷孕，我每一晚都為小朋友按手祈禱。而家佢哋長大，我都仍然，不過祈禱嘅名多咗好多，因為有孫輩，所以有時都要祈禱長。喺個過程裏面，我想講，我知道我做唔到咁多嘢，但係聖經話祈禱可以，仰望上帝可以嘅。我將佢哋交喺主嘅手裏面，求神保守佢哋，求神引導佢哋，特別佢個心唔好偏離上帝。今日你發覺原來，當你要咁樣做嘅時候，你去行次去做，神係有恩典。所以今日你發覺原來雅各書講得好，你唔好聽咗就算，你唔好見咗就算，你要去實行。呢一個就係佢嘅道理。所以第二個重點喺當中裏面，我俾嘅就係你肯唔肯去行咧？第一個嘅就係敢唔敢問咧？第二個肯唔肯去行咧？而第三個經文，第三段經文係馬太福音第7章嘅17到18節，嗰度話，我哋不如一齊讀啦，好唔好啊？請讀。這樣凡好樹都結好果子，唯獨壞樹結壞果子。好樹不能結壞果子，壞樹不能結好果子。大家讀完覺唔覺得沉嘅？唔使咁沉噶嘛，係咪啊？你有冇留意？我仲讀俾你聽。好樹就結好果子，壞樹就結壞果子。好樹係唔會結壞果子，壞樹係唔會結好果子。我已經讀得好好噶啦，大家都覺得有啲沉。點解？因為原來道理係要從正反兩邊去印證先係。喺數學上面，你要講呢條數呢條程式 O 唔 OK？你當佢就啱咁做，要當佢錯咁做，得嘅結論都一樣。大家如果讀下法律嘅文件就仲沉，佢係佢邊個？有時我讀完之後，使唔使啊？但係嗰啲重要嘅嘢。大家留意耶穌講咗好重要嘅嘢咩？你點知你嘅果子能唔能結出真道嘅果子咧？你班嘅土好唔好咧？睇果效。今日如果我哋嘅生命唔能夠結出一個美好嘅果效，我哋冇基督嘅香氣，我哋冇聖靈嘅果子，咁你話俾人聽，我哋讀好多聖經都係令到人哋傳。你知唔知傳福音最困難係乜嘢？就撞過啲朋友話：我遇過啲唔好嘅基督徒。如果我信耶穌信到佢咁咧，我就唔信啦。我喺呢啲位咧，我真係傳唔到福音嘅，因為我輸晒。我只能夠代嗰啲我唔識嘅弟兄姊妹話，我代佢哋同你道歉，請求你原諒。你唔好將人同埋聖經撈埋。有啲就話唔得㗎，我放唔低。有啲就話，我即管聽下。嗱，頂住咁喺神嘅面前，原來我哋用嗰個果子去衡量我哋嘅讀經，你就睇到自己喺翻嘅好土裏面種成。今日原來你同我都係基督嘅見證人，
喺日常嘅小事裏面，點點滴滴，人哋就睇到神嘅真實嘅恩典。喺我哋當中有啲年紀長啲嘅弟兄姊妹，記唔記得以前地鐵試過甩卡嘅？即係曾經，依家冇話近呢啲日子都冇。咁啊試過一次都係地鐵甩卡，咁於是咧大家全城嘅人就話：我哋唔好企喺兩卡中間，因為容易一甩就跌咗落去啊！咁當時咧有一次我講到好夜咧，我好攰，咁我就唔想坐埋啲人堆度。雖然咧嗰架車有位，咁我就喺旺角上車咧，向住尖沙咀方向咧，咁我就入咗去。咁我就揀兩卡中間企，因為冇人嘅嘛。咁我咪可以靜一靜，鬆一鬆個人。點知架車喺度油麻地咧，有位男士入嚟，就向住我方向，理論上應該坐位噶嘛。咁佢向住我行嘅時候咧，我就心諗。我喺邊度見過佢咧？於是我猛抄我個 file， 但係都未抄，而家行咗埋嚟，跟住伸隻手同我握手，咁我冇理由唔握手噶嘛。跟住我一定要承認，我話先生，我唔記得你係邊個。佢話你唔會記得㗎，因為你唔識我㗎咁。哇！咁我佢側握住我嘅手，我都唔知做咩事，你明啊？跟住我話你做咩即係同我打招呼？佢話冇，我入嚟咧。我覺得你係基督徒，所以我想驗證下我嘅眼光啱唔啱。咁我係基督徒啊咁。我話你係咪信耶穌啊？我未信嘅咁。我更加想掹，但係唔掹我隻手掹唔到。咁佢話我眼光準確，你果然係基督徒。我哋連貴姓都未介紹，就到佐敦佢出咗去。呢一幕嘅經歷到而家都仍然好震撼。我仍然都想問嗰個係邊個嚟？第一樣嘢好開心就係我似一個基督徒，結果咧佢埋嚟去印證佢嘅眼光，跟住佢落車啦。弟兄姊妹，可能你唔需要經歷呢樣嘢嘅，你身邊有好多人默默地睇住你，佢信耶穌，佢唔信耶穌，佢尊重上帝，佢唔尊重上帝。其實我哋日常裏面好多點點滴滴嘅事情，都係我哋見證嘅一個。所以弟兄姊妹今日喺神嘅面前，求主幫助，就讓我哋喺呢個過程裏面，我哋唔單止咧去讀經，我哋唔單止去明白，我哋唔單止去實踐，我哋去回望翻我嘅生命，我哋有冇流露基督嘅馨香，有冇結出聖靈嘅果子？如果有地方需要努力嘅，我哋就繼續嘅去努力。大家知唔知道喺中環裏面？有好多嘅訓練係點樣做領袖，好貴㗎啲課程。其中一條問題，我睇過之後真係拍爛手掌。填嗰個填表就係你哋適合做領袖，好多條好簡單，就係是非題。其中一條就問：請問你喺過去嘅半年有冇改過一個小嘅不良習慣？如果你答案係冇，個結論就係你唔適合做領袖，因為你連自己都管理唔好自己，你點樣帶動成隊人？嗰個唔係基督徒整路嗰個訓練，但你睇到呢啲嘅道理，其實點啊？係非常之正確嘅。聖經其實叫我哋不斷嘅成長嘅努力。所以保羅話：我唔係以為自己已經得着，我乃係竭力嘅向着標竿直跑。作為總結，今日我只係用幾段嘅經文、幾個角度，讓我哋一齊去問：我哋點樣翻自己嘅內心嘅土壤，好讓真道能夠喺裏面扎根結果？神從來都唔改變，問題往往喺我哋自己裏面。所以今日弟兄姊妹，究竟我哋有冇好好讀經？喺讀嘅時候有冇問？究竟我哋知道神嘅心意嘅時候，我有冇去行呢？當我哋去行嘅時候，哪怕係最小嘅事，都係我哋信心成長嘅關鍵。到最後，我哋更加要確定就係主啊，你嘅評價，我嘅果子係咪討你喜悅？當我哋能夠喺呢大事小事都能夠榮耀神，我絕對相信。我哋同我哋嘅教會就能夠歸榮於上帝。我哋同心祈禱，
主啊，我哋滿心感謝你，因為每一次我哋打開聖經嘅時候，裏面都有好豐富嘅教導。求主嘅聖靈繼續指引我哋，人嘅説話會停止，但求聖靈唔好為師，繼續讓我哋同埋我哋嘅教會喺今年呢個主題翻好土直真道裏面，能夠多結榮神益人嘅果子，讓上帝你嘅心感動喜悅。我哋祈禱感謝，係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誠心所願。所以弟兄姊妹陣間崇拜完咗之後，我哋都係可以係同我哋打招呼。我哋好難得我哋教會聚咗一堂，我哋享受主內嘅團契。當中唔知有冇第一次嚟嘅新朋友，我哋都好想歡迎你嘅，唔知有冇咧？係咁，我見到就係阿 Winnie 嘅旁邊就係應該可以翻嚟，叫阿 Bell 啊，係啊，係歡迎，係啊，有冇其他？好，感謝主，我哋感恩，我哋咧都係有機會，咁我哋都彼此同身邊弟兄姊妹，我哋互祝平安。係對住，仲有歡迎嘅就係因為今日家父佢嘅教會上恩堂嘅弟兄姊妹都嚟到，我哋都特別喺度再一次歡迎佢哋，都同我哋一同去崇拜。好，咁我哋同身邊弟兄姊妹，我哋互祝平安啦。好，今日我哋都可以PowerPoint加翻大，我哋睇翻PowerPoint嘅畫面嗰個報告啊，我哋轉翻PowerPoint大嘅畫面，係你轉到嘅，我哋轉翻大嘅畫面。好，咁首先都係再一次多謝家父係啦，謝牧師係啦，次就大家自己去試啦。咁當中我哋都後面有啲正心師當中係去宣道咁我細細個就聽佢講道㗎啦，都好耐冇試過現場咁我哋聽講道都係當中，我哋咧都俾咗我哋好重要嘅提示下我哋點樣去翻好土去直真道，咁求主繼續去使用，無論係合一堂或者馬禮遜聯會嘅堂會，我哋一同喺主嘅真道上去成長。好，咁下一個報告就係我哋頭先都歡迎長青會堂嘅教友啦。咁一時間喺崇拜之後就會喺婦女室嗰度，我哋都會係有同我哋有共進午膳享受團契嘅。咁揸車嘅弟兄姊妹請留意啦，我哋咧就要留翻條生路俾佢哋，陣間完咗之後咧係要方便佢哋上翻復康巴，咁請各位留意啦。
咁而今日亦都節目豐富嘅，今日同時差傳部咧都係有1點半到2點半咧喺課堂舉行宣教心聚火會嘅活動，咁所以請報咗名嘅都出席啦。咁有查詢嘅都可以向慧珠姊妹同埋米芬姊妹去查詢。好，咁第一季都步入尾聲啦。咁其實今日嘅週刊，我哋咧第7、第8頁咧，其實有弟兄姊妹去分享有關讀完約翰福音啦，佢哋一啲嘅感受。咁所以弟兄姊妹，大家嘅週刊完咗之後，唔好咁快擺落去回收箱住先。我哋先睇咗弟兄姊妹嘅分享，並且咧都鼓勵大家，我哋第2季啦，第2季我哋去讀呢個傳道書同埋耶利米哀歌。咁歡迎大家隨時加入。咁一樣啦，同頭先講到提咗大家啦，有問題就問我哋同工。咁另外都知道可能未必個個都習慣掃 QR code，所以喺辦公室嗰度亦都印咗一啲嘅紙本嘅參考嘅日程同嘅資料咧，俾大家去參考嘅。咁所以弟兄姊妹鼓勵大家係啦，我哋要睇有錢嘅經師，我哋起碼我哋喺呢2個嘅書卷裏面當中係讀，都鼓勵有問題隨時去問。留意啦，嚟緊禮拜4月29號係我哋下一堂嘅聯合同工退休同學日，咁所以嗰日咧係會移師去中華基督教會同埋喺南丫島嗰度舉行呢個聯合同工退休日嘅。咁所以如果係教會咧係冇人嘅，就跟叔都會去咗南丫島嘅。咁所以弟兄姊妹，請你嗰日唔好翻嚟摸門釘啦。若然真係有急事嘅時候，就請去 WhatsApp 或者電話同我哋同工去聯絡啦。好，今日另外第2日4月30號嗰日，因為研經班係有外出嘅活動，所以嗰日下晝嘅研經班係暫停一次。同樣地請弟兄姊妹唔好摸門釘啦。咁有問題嘅話都可以同本人去聯絡嘅。喺5月1號係勞動節嘅假期，我哋係會喺嗰日舉行呢個嘅5月份嘅堂會。點解會意思係嗰日？因為咧嗰日除咗會議之外，我哋會同時舉行堂會嘅退休營啊，係主題就係輕輕鬆鬆返教會。請堂會成員依時出席，並且咧常務委員咧係去到辦公室去審定議程。亦都請弟兄姊妹喺當中禱告紀念，讓堂會咧當中係有美好嘅一日。家姐哋依時都係去退休，去共享我哋上帝嘅意象，之後會帶領啊。好，呢個時候有個特別嘅報告，我將時間先交俾石禮文老師同埋Olivia。話最近咧，好似成日都聽到有地震啊，甚至咧我聽到好似話7月有個大地震啊，咁咧我就留意到啲網上面成日都話有咩救災包咩救命三寶喎，Olivia有冇聽過啊？唔係啩？我哋係聽過平安三寶嘅，聽到嗰個都有，但係唔緊要喎，老師。今年咧，關顧部關懷新導行咧，就正為大家預備咗3個主題嘅講座，其中一個咧就叫做平安三寶。嗱，你淨係聽個名都好過救災三寶啊、救命三寶，梗係平安三寶好啦。係啊，真係啊！嗱，大家睇下熒光幕嗰個宣傳單張，同埋週刊裏邊第9頁都有呢一個嘅宣傳海報嘅。咁但係咧，我又唔係好明喎，咩叫做生命教育講座，仲要3部曲咩嚟㗎？唔知咩老師？生命教育咧就其實係預早為自己計劃晚期嘅生活啦，同埋自主死前同埋死後嘅一切安排。哦，但係唔係話我仲係好想快啲做多啲嘢侍奉主喎，唔使咁快做呢個準備啊，係咪咧？我明白老師，唔係話即係要唔着實做緊嘅嘢，我哋可以事先為自己安排我哋嘅事，有自己嘅話事，可以令到屋企人更加安心，去點樣去容易去處理。你有冇聽過生死兩相安？呢一個更加好咩？咁又係喎，好似今年年頭嘅時候咧，我認識一個比我後生嘅姊妹，忽然間就即係離開世界，咁咧都識佢嘅朋友都係好傷心，好唔捨得。我都好想去探佢媽媽，因為媽媽好難過，但係又咁唔知講乜嘢好。嗱，頭先你有冇聽過
頭先牧師都有講話，唔知咧就要去問嚇，所以我哋咧就第一講咧就係講教我哋唔單止問啊，就去學，教我哋點樣去學習，去關懷一下一啲嘅喪親嘅家人。仲有跟住6月咧，仲有一個係去學下點樣去照顧好我哋自己嘅身心靈，因為其實幫助人嘅同時，都係生命反思嘅一個過程。盧孫啊，你成日喺教會幫咁多人，你真係快啲嚟學下聽下啦！實在太好啦，因為咧我見到3個講員裏邊咧有2個我都認識嘅。一位咧就係黃文牧師，我今年3月頭咧就跟佢去台灣學生死教育嘅。跟住咧黃璇牧師咧係個老師嚟，2位都係好資深嘅院牧，佢哋咧呢幾年呢10年都係咧好致力推動生死教育㗎。但係咧仲有一個，我唔知大家有冇知道咧，就係佢係香港人道會獎2020年嘅得獎者伍桂榮博士。佢係一個遺體修復大師、禮儀大師，佢仲曾經喺中文大學醫學部解剖嘅工作，仲係模擬老師遺體捐贈計劃嘅一個發起人。哇！真係其實好難請佢嚟㗎，好有份量，好厲害喎！我哋合一堂嘅弟兄姊妹真係有福氣啊！而且今日我哋仲可以咧優先報名，呢3次嘅講座都係免費嘅，係公開嘅講座。咁咧好希望弟兄姊妹可以嗌多啲人一齊參加。如果你咧能夠睇到 page 9第9頁嘅海報裏邊有個 QR code 咧，今日就可以開始報名㗎啦。咁如果你話我唔係好熟喎，咁下個星期1連2個星期咧，我哋喺副堂咧都會有關顧部嘅弟兄姊妹嚟到幫大家去報名嘅。咁都大家諗下啦你自己邀請埋親友一齊嚟參加啦。我哋快啲去預備報名啦。好，多謝大家。好，唔該晒盧孫，唔該晒 Olivia。我哋重量級嘅活動係要有重量級嘅宣傳嘅，咁即係大家踴躍參與啦。好，嚟緊6月8號係聖母降臨節，我哋當中係舉行聖禮，咁當中亦都會係舉行兒童水禮嘅。咁所以如果教友有未滿15歲嘅子女，咁你希望佢從幼屬主係去得唔住恩惠，咁請喺盡快咧就可以係去辦公室索取嗰個嘅報名表，係去交俾辦公室嘅。咁都交俾老師，咁留意啦。喺洗禮之前，我哋都會有呢個嘅上堂1堂嘅時間，當中更加明白呢個兒童水禮嘅意義嘅。咁請弟兄姊妹留意啦。當辦公室去呼籲嘅，咁24年到25年嗰個嘅稅項年度嗰個嘅奉獻收據咧，辦公室已經有備妥啦。咁所以請弟兄姊妹當中可以盡快係去辦公室就同辦姑娘 Shelly 係去索取嘅。咁截至琴日為止，Shelly 就話仲有70到80封係未領取嘅。咁所以請個70到80個弟兄姊妹就留意啦。咁因為你攞咗嘅時候就方便你喺嚟緊報稅嘅時候去報翻一啲嘅免稅嘅項目嘅。咁所以請弟兄姊妹點解崇拜完之後都係辦公室去索取翻啦。好，咁報告喺度，讓我哋都有好嘅時間，都特別喺度同弟兄姊妹心去祈禱交託。真係主耶穌，我哋感謝你，因着你嘅恩典，你讓我哋今日能夠有生命氣息去聚集喺你嘅殿裏面，去一同去敬拜。我哋先為到有一批嘅長者，當佢哋今日係有唔同弟兄姊妹佢哋愛心嘅服侍，好叫佢哋今日可以咧係去聚集一同去敬拜。主啊，就求主你賜福去加恩施恩俾佢哋，讓佢哋喺即使平時冇咁經常能夠翻到嚟嘅日子，仍然都係經歷上主嘅深恩厚愛。亦都為到今日未能夠因病未能夠翻到嚟嘅長者，我哋都求主去施恩憐憫。當佢哋患病嘅時候，求主去施恩去保守佢哋，求主你去眷顧佢哋。主啊，亦都為到我哋眾弟兄姊妹去祈禱，因為你藉住今日無論詩歌嘅信息，都提醒我哋，當我哋要去翻普土去你嘅直真道嘅時候，就求主讓我哋有開放嘅心，我哋咧係喺信仰嘅問題上，我哋係勇於去發問，亦都敢於去實踐我哋信仰，亦都
都咧係學習按住上主嘅心意，我哋去量度我哋所行出嚟嘅信仰係咪合乎上主你嘅心意。主係願你就係咁樣去幫助帶領我哋。當特別我哋教會我哋係進入第二季我哋嘅讀經計劃嘅時候，求主咧就係讓弟兄姊妹我哋唔係單單係睇咗呢啲經文，而係學習我哋咧喺經文裏面我哋去互相去交流。起初我哋係去更加明白上主你自己對我哋嘅心意。如果求主去當中去使用嚟緊我哋面前，無論係唔同嘅講座、唔同嘅事工，都叫好叫我哋去當中，我哋更加咧係結出上主你美好嘅果子。感謝你，感謝主你聽我哋嘅禱告，係奉我主耶穌基督名字而求，誠心所願。接住落嚟，我哋奉獻。今日嘅奉獻有兩次，紅袋係主日捐，藍袋係差傳捐。捐咗樂意係神所喜悅。喺奉獻嘅同時，我哋一同唱詩，好啲頌讚第565首《青年向上歌》。賜福，願三位一體嘅上帝、聖父、聖子、聖靈賜福保守你哋，使你哋喺敬拜上帝過後，更加勇於係去閱讀上帝嘅話語，嚟敢於發問，敢於去實踐，並且係勇於按上帝嘅真理去活出上主美好嘅見證。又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感動、團契能力，常與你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誠心所願。
最後，我哋一同唱釋歸嘅詩歌《普天頌讚》第193首《主復活歌》。當詩歌唱畢，要眾請服從，安靜默禱，為同音奏得，方能平常，彼此問安。